大家好，我係 Alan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叫做三頭肌嘅練力橡筋帶示範。好，咁點咧？咁呢條帶咧，咁我哋揸住係啦，喺後邊個雙手喺嗰個腋下呢個位係啦，夾住好啦。咁我哋雙手咁樣揸住。嗱，佢咧咁樣個槓桿唔夠力，咁所以咧我哋咁樣咧就會比較係啦，練到嗰個力啦。咁邊度三頭肌啊？三頭肌咧就係我哋嗰個拜拜肉啊。咁如果想個拜拜肉唔好揈下拜拜嗰陣時，你哋咪咁練咯。好，咁如果想我哋協調嘅，係啦，咁用力呼氣，吸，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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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啊，呢個就係簡單嘅橡筋帶訓練啦，喺個拜拜肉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